位弟兄姊妹平安。記得咧，我上一次分享啟示錄嘅信息嘅時候咧，係夏天嘅季節。哇！轉眼間我哋已經進入咗冬天啦。其實我寫呢一句嘅時候咧，我都唔知今日係凍咗嘅。咁咧，哇！今日都凍咗好多啊。咁咧，所以都即係祝願各位嘅弟兄姊妹都有溫暖。更重要，我哋喺主耶穌裏面有嗰一份嘅溫暖同埋平安。並且咧，今日咧係門訓系列嘅啟示錄最後一篇嘅信息。感謝神咧，讓我哋過去一年透過啟示錄呢卷嘅書有美好嘅得着，並且咧我哋更加嘅確信，知道上帝佢嘅掌權，佢有公義嘅審判。我哋喺地上嘅日子要倚靠上帝。讓我哋首先一齊都有個禱告開始。親愛嘅天父，感謝你深愛我哋，讓我哋喺呢一年可以學習。並睇到啟示錄裏面你俾我哋豐富嘅信息。我哋今日好快就嚟到啟示錄嘅最後一篇。求主你開我哋嘅心眼，挪去我哋嘅思慮煩擾，讓我哋專一嘅嚟到主你嘅面前。求主你幫我哋去明白神你想我哋去明白嘅事情。我哋咁樣同心禱告，奉主名求。好，咁咧見大家都好精靈啊！今日咁，我哋都不如一齊咧去讀下今日嘅經文。我哋咧三聲之後就一齊去讀晒今日嘅經文啦。1、2、3，天使又對我說：這些話是可信靠的，是真實的。主就是賜靈感給眾先知的神，差遣他的使者，要將必須快要發生的事指示他的眾僕人。看啊，我必快來，凡遵守這書上預言的有福了。這些事係啦，我哋繼續。約翰所聽見、所看見的，當我聽見、看見時，就俯伏在指示我的天使腳前搖拜他。他對我說：千萬不可！我與你和你的弟兄眾先知，以及那些守這書上的話的人，同是作僕人。你要敬拜神。他又對我說：不可封了這書上的預言，因為時候近了。不義的，讓他仍舊不義；污穢的，讓他仍舊污穢；為義的，讓他仍舊為義；聖潔的，讓他仍舊聖潔。看啊，我必快來，賞罰在我，要照每個人所行的報應他。我是阿拉法，我是俄梅戛，我是首先的，我是末後的，我是開始，我是終結。那些洗淨自己衣服的有福了，他們可得權柄到生命樹那裏，也能從門進城。城外有犬類、行邪術的、淫亂的、殺人的、拜偶像的，以及所有喜愛和行虛謊的人。我耶穌差派我的使者，為了眾教會向你們證明這些事。我是大衛的根，是他的後裔，我是明亮的晨星。聖靈和新娘都說：來！聽見的人也要說：來！口渴的人也要來，願意的人都可以白白取生命的水喝。我警告一切聽見這書上預言的人，若有人在這預言上加添什麼，神必將記在這書上的災禍加在他身上。這書上的預言，若有人刪去什麼，神必從這書上所記的生命樹和聖城刪去他的份。證明這些事的說：是的，我必快來。阿門。主耶穌啊，我願你來，願主耶穌的恩惠與眾聖徒同在。阿門。哇！大家好齊，好有力，讀得感謝神。我哋咧首先喺第6節見到啊，天使咧佢又對約翰去講，佢話咧呢一啲嘅説話係可靠、係真實嘅。神咧真係咁樣去賜靈感俾眾先知嘅神，佢咧要將快要發生嘅事情咧話俾佢所有嘅僕人去聽。靈感嘅意思咧喺英文嘅翻譯咧係 inspire， 亦即係咧神用佢嘅話語去啟發佢嘅僕人。
呢次嘅經文咧，我哋睇到表達緊上帝佢再次翻嚟嘅時候，我哋要對上帝佢再次翻嚟有嗰個嘅信心係好 firm 嘅呢件事。我哋上一次咧聽到真實可信嘅事情係幾時咧？同樣地負責傳遞呢一個信息嘅天使，佢講到話上帝即將會翻嚟，有新天新地呢一句說話，同樣地都係好確實。天使咧喺呢度提到佢咧咁樣去講呢一句嘅說話嘅時候，其實即係代表住好似我哋上次可能上個禮拜我哋睇到啟示錄嘅內容，例如咧生命樹上嘅果子能夠醫治萬民，唔會再有黑夜，呢啲嘅說話係真實嘅。主耶穌呢次翻嚟係要修復一切，我哋唔會再經歷痛苦患難。耶穌今次翻嚟就真係翻嚟，唔會話翻咗嚟又會有啲患難，因為話不再有痛苦，係唔會再有。所以主耶穌今次翻嚟係俾我哋好大嘅盼望。而呢一個信息嘅真實就係天使佢都要講到係可信靠，係真實嘅說話。當我哋聽到一啲真實嘅說話係可靠可信嘅時候，我哋或許都會有一份嘅期待就嚟會去成就呢一件事。我想起咧，我爸爸即係佢有一次去公幹嘅時候，咁佢喺即係喺內地啦，喺順德一個地方，咁我都係順德人嚟嘅。呢度有冇順德人？有係同鄉係啦。咁咧係啦，咁我就有啲我好中意食嘅嘢，咁我爸爸咧就特登去公幹買翻嚟俾我食喎。咁我都會諗到其實即係除咗個食物之外，都會諗到就係爸爸去公幹都記得要買我中意食嘅餅俾我，係咁佢嗰一次去買，咁佢就打電話翻嚟話女，我今晚會買呢個餅翻嚟俾你食㗎啦，咁樣咁係真實係可靠，係咧真係上帝即係好似上帝咁樣，佢話佢會翻嚟係一樣嘅真實，我哋都係會有嗰一份嘅期待主你來啦！我哋咧繼續喺第7節去睇到經文講到咧，凡遵守呢本書上面嘅預言嘅人都係有福嘅。而呢一次嘅經文亦都係凸顯咗我哋咧聽到呢本書嘅內容，更重要嘅係要遵守同埋實踐出嚟，因為神聖嘅遵從會帶嚟得救嘅獎賞。我再講多次，神聖嘅遵從係會帶嚟得救嘅獎賞。呢幾節都強調到我哋去順服喺神而帶嚟嘅祝福。當我哋睇到即係喺啟示錄裏面嘅時候，我哋都需要以神聖嘅遵守去回應。遵從就係會帶嚟祝福，遵從係我哋預備耶穌佢翻嚟，我哋需要做嘅事情。咁究竟呢啲有福嘅人係點樣嘅人呢？有福嘅人其實唔代表佢好安然、好舒服事事順境，而係呢啲係經歷過大患難嘅人，並且咧係為義去受逼迫嘅人，嗰啲為咗耶穌、為着耶穌嘅名可能被人嘲笑嘅人，呢啲係有福嘅人。有福嘅人係遵從上帝嘅話語，係喜歡同上帝有安靜嘅時間，係喺神嘅話語裏面盡心嘅人。若果今日我哋都唔係太享受同主安靜靠近嗰個嘅關係，其實我哋可想而知，我哋喺永恆嘅時候，或許我哋都唔係太 enjoy 呢個時間。所以有福嘅人係有神聖嘅遵守，係咧會帶嚟得救，並且咧與神同在嘅祝福。盼望咧我哋今日，我哋喺生命裏面，我哋每個範疇，我哋都係認主耶穌為王。我哋咧都可以多同佢有呢個安靜嘅時間，讓我哋都成為遵守神話語嘅人，一同咧願呢一位真實嘅主臨到我哋嘅心裏面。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喺約翰咧講到咧喺第8節嗰度，佢話一開始咧就好清晰咁樣去講到佢自己就係啟示錄呢卷書裏面嘅見證人。約翰佢聽見佢睇見書上嘅預言，並且佢咧都就係預言嘅見證人。之後咧我哋見到約翰咧佢聽到同埋睇到嗰個異象之後，佢就俯伏喺天使嘅腳前，準備要咩啊？
係啊，準備要拜佢喎。跟住我哋見到天使嘅反應係咩啊？千祈唔好啊！大家有呢個反應就非常之好啦。因為咧，天使咧話佢其實佢自己都係僕人。天使嘅提醒咧，對即係約翰唔好敬拜佢，而係要敬拜神啊！我哋唯一嘅係敬拜神，唔係敬拜天使。只有上帝，我哋能夠去俯伏敬拜佢。我哋喺呢度咧，大概可以睇到約翰佢可能係誤會咗天使咧係主基督。同時天使嘅警告，亦都係俾我哋睇呢卷書嘅人，即係我哋透過天使佢去拒絕約翰去跪拜佢，提醒我哋都要小心去檢視我哋生命有冇擺到係神喺第一位嘅時候。係我哋好容易嘅，有陣時真係會錯咗嗰個焦點見到我都會都醒起，其實自己有一段嘅時間即係見到一啲屬靈嘅領袖嘅時候，作為一個新手嘅傳道嘅時候咧，我都會有啲嘅諗法有佢就掂啦，有佢喺大廳放心晒，有呢位前輩喺大廳十分放心但係透過身邊人去提醒我嘅時候，我都會醒起其實真實可信靠嘅唔係身邊嘅屬靈前輩，真實可信靠佢有佢喺大廳就放心嘅係主耶穌，係神啊！因為屬靈前輩佢哋最信靠係邊個啊？佢哋最信靠嘅都係神啊！係啊，所以真正可以改變人心嘅係上帝。神咧只係透過我哋去借承載福音將神嘅恩典帶到去我哋身邊嘅朋友家人當中。所以咧，作為一位新手嘅傳道，我自己都有啲嘢都要想去找緊有呢個前輩就真係好啦，掂晒啦，跟住佢唔使驚咁樣。但係或許係咯，我自己可能都對自己係有一啲嘅即係 insecurities 啦，一啲嘅擔心可能做得唔好，或者即係好容易咧會將屬靈領袖咧睇得多於神啊，所以我而家都努力要改口，係有耶穌喺大廳咁我哋係去依靠神，我哋單單敬拜神，唔係敬拜其他嘅事情，單單去敬拜神。咁我哋再睇落去嘅時候咧，天使咧又對約翰去講啦，佢話咧唔可以封上呢個書上嘅預言啊，因為時候近啦。天使咧喺呢度講到點解唔可以封咗呢個書上嘅預言嘅原因，係因為咧如果啟示錄嘅信息係被封上嘅話，教會其實就唔能夠去明白到呢卷書嘅內容，從而我哋唔能夠去順服呢個內容。並且咧，即係我哋即係唔能夠去敬拜上帝。即係當我哋即係唔去明白到呢個內容嘅時候，所以咧呢卷書唔被封上最大嘅原因就係咧，我哋可以透過見到呢個書上面嘅review 出嚟嘅內容，我哋去敬拜上帝。上帝真係會再翻嚟，新天新地，我哋盼唔盼望啊？都有啲細聲喎，係咪好盼望？再講一次，我哋盼唔盼望？盼望 ，yes，amen。我哋咧喺呢度見到經文咧嘅描述咧，其實就同但以理書咧8章26節其實係啱啱嘅相反，因為但以理書咧呢度講到所說2300日的異象是真的，但你要將這異象封住，因為關乎後來許多的日子。我哋咧喺8章26節呢度咧可以睇到係當時咧話要將異象去封住，呢一個嘅異象係關乎到未來。特別講到唔同嘅帝國同埋國度嘅興衰，我哋之後咧但以理書嘅12章4節同埋第9節，我哋都見到封閉咗嘅書隱藏咗嘅信息會去到末時，唯有敬畏耶和華嘅智慧嘅人會明白隱藏嘅信息，就係好似嗰啲有福嘅人，佢哋會明白隱藏嘅信息。我哋接住咧喺11節，我哋咧見到天使佢話咧，不義嘅讓佢繼續不義，污穢嘅讓佢仍舊污穢，為義嘅讓佢仍舊為義，聖潔嘅就讓佢仍舊聖潔。當我哋睇到呢個經文，我哋話佢都會會唔會對天使有啲嘅疑惑咧？因為天使佢呢度用緊嘅係一個好確實好強烈嘅，即係仍舊污穢嘅讓佢仍係啦，污穢嘅讓佢仍舊污穢。所以當我睇到呢個
經文嘅時候，我見到天使咁樣去強烈咁樣講呢段嘅説話嘅時候，我可能都會問天使唔係就要去回轉嘅咩？點解要強烈鼓勵佢？哎呀，不義嘅就不義啦，咁樣為義就繼續為義。所以咧，有釋經家咧，為咗要去排除呢個解釋呢個嘅經文嗰個嘅困難嘅時候咧，佢咧就認為其實上帝俾咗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自由意志，所以亦都係每一個人都有機會喺終極審判之前去悔改、去認罪。因此咧，當人去省察自己嘅罪嘅時候，就會自潔。自潔嘅意思咧係省察到自己嘅罪，以前犯咗嘅錯，警醒唔再去犯。第十一節呢一節咧，我哋可以睇到嗰個嘅迫切我哋要去我哋唔要再仍舊不義，我哋唔要仍舊污穢，我哋要回轉，我哋要信靠神，唔係用自己嘅方法點樣去翻返去神，而係單單係因為主耶穌基督佢喺寶貴十架上面為我哋嘅犧牲，我哋去悔改，我哋去認罪，我哋決意唔再污穢，我哋唔要再仍舊不義，我哋因着神為我哋嘅犧牲，我哋要分別為聖，因為時間就近啦。主耶穌話過，佢翻嚟嘅時候係你同我都諗唔到嘅時候，所以我哋真係要常作準備，預備主基督翻嚟嘅時間。馬太福音24章44節講到嘅，所以你們也要預備，因為你們想不到的時候，人子就來了。我哋接住咧喺啱啱讀咗嘅12節嗰度睇到耶穌講到，看啊，我必快來。主耶穌咧話佢一定咧會好快嘅翻嚟。佢話咧賞同罰都係在於佢。好特別啊！今日我嘅師父Irene 牧師佢喺早堂，琴晚嗰堂佢嘅講題就係我必快來。今日我哋冇夾定，我嘅講題就係我們願你來，好似一個呼應咁樣。係啊，感謝神同感一靈。主耶穌咧講到佢會照每一個人佢哋所作嘅去報應佢哋。當我哋等候主耶穌嘅時候，佢話佢必快翻嚟嘅時候，讓我哋都帶住嗰一份嘅盼望。主耶穌佢今次係終極嘅，佢會翻嚟，代表住歷史嘅結束，新天新地嘅開始。所以咧，推動我哋都應該要有嗰個嘅預備，同埋做好生命嘅功課，去等候主耶穌必定再次嘅翻嚟。我哋咧喺呢一節嘅下半節，我哋下半段咧，我哋見到上帝咧佢嘅主權，佢講到咧佢賞賜同埋罰咧都係在於佢嘅。上帝咧話佢會照每一個人所做嘅去賞賜同埋去罰。上帝咧係會按每一個人真實所作嘅去審判，因為咧上帝佢係公義嘅主，讓我哋咧都唔好輕看罪嘅嗰個嚴重性。人以為少少嘅惡，一小嘅惡，妥協一下唔緊要啦。其實上帝在看，上帝會按每一個人所行嘅報應佢。今日咧，我哋都可能睇到人性嘅貪念、罪性導致到嚴重嘅後果。但係上帝佢翻嚟，每一個人都會被上帝去審判。我同你隔離嗰個都一樣，都係會被上帝去審判。睇到呢一節嘅經文咧，我都想分享下自己嘅一個好少嘅經歷。喺2年之前咧，我曾經咧都都有經歷。就係同朋友有啲唔係好愉快嘅經歷。我自己個人咧認為佢係傷害咗我。不過呢一個咧係我自己嘅一啲嘅角度去睇。當陣時咧我就覺得我唔想再同佢來往啦。我要停止聯繫啦。特別咧就透過一個block 佢嘅形式就同佢斷絕來往。因為我覺得咁樣做咧就可以唔使再受到傷害。
但係後來咧，我諗深一層，其實咧呢個只係因為我自己嘅驕傲，我覺得咧我要唔再俾呢個人聯絡到我，呢個咧係我內心一個嘅黑暗，同埋咧我掙扎嘅位。但係咧，當我喺今年10月尾嘅時候，我參加咗一個營會，其實就係喺門裏面可以參加嘅一個營會，亦都直入叫 Pastor Ranka 笑啦，都直入式咁樣去賣下廣告係啦。其實我哋1月18號咧都有一個嘅門裏嘅招生咁樣，係啊，因為我哋喺裏面真係有好多嘅真實嘅功課要去做。咁我係透過門裏，我參與咗呢個遇見神嘅營會。咁咧喺當中咧有一個嘅環節，就係寶貴一叫寶貴十架嘅環節。當時咧侍奉人員咧，佢哋就俾咗一個嘅紙杯我哋啦。咁喺個紙杯底咧就有耶穌嘅樣啦。咁佢帶住荊棘嘅冠冕。咁佢當陣時咧，佢都有問其實默想下，我哋生命會唔會有啲時候，我哋唔愛人嘅行為，其實都好似係吐緊口水落去耶穌嘅面容嗰度咧。當陣時嘅我都好慚愧，我覺得自己呢個咁嘅行為去 block 咗人咁樣又唔去講清楚嘅時候，覺得咧都好似係即係向耶穌去即係吐緊口水。所以咧當陣時我都係喺個營會度都係有啲嘅慚愧啦。知道其實主耶穌已經係佢已經喺十字架上去犧牲，佢已經咧去捨身嘅時候，其實難道我哋唔能夠去原諒我哋身邊嘅人咩？主耶穌已經原諒咗每一個人，佢都好愛每一個人，難道我哋唔可以去原諒咩？所以嗰日喺個營會當中，我都同神去懺悔、去認罪，因為我知道咧自己呢個位做得唔啱。唯有神，唯有佢有權柄去賞罰人，唯有佢係即係掌權。所以我只係一粒嘅沙塵喺呢個世界，喺一刻間都要過去。所以求主憐憫因為嚟緊門裏咧係要做饒恕嘅功課嘅，係要約佢出嚟食飯㗎，係啦。所以求弟兄姊妹都紀念我，希望可以做到呢個功課先可以畢業㗎，係啦。同樣地，廣福嗰個門裏都係要做咗呢個功課先可以畢業，同埋要帶人受浸埋先可以畢業，係啦，補充下，係啦。咁1月18號會講多啲。好，咁我哋咧接住喺13節咧，我哋見到主耶穌咧，佢話佢係 Alpha， 佢係 Omega， 佢係咧阿拉法，佢係俄梅加。佢係首先嘅，佢係末後嘅，佢係開始，亦都係終結。神咧係掌管呢一個整個我哋嘅生命。主耶穌咧亦都係呢一個嘅好似人生戲裏面嘅核心，係呢一套戲嘅根基、開始同埋結尾。佢就係神。基督咧係充滿能力、充滿權柄嘅。我哋咧喺13節見到基督佢好清晰嘅去宣言，基督就係神，呢一個好清晰。基督係無處不在並且無所不能嘅，由始至終跨越整個嘅歷史，俾我哋好大好大嘅信心，就係佢會獎賞同埋審判，並且我哋可以深信佢翻嚟會有最好最好嘅審判同埋最好最好嘅獎賞。我哋接住咧喺14節，我哋睇到講到咧呢一節講到嗰啲洗淨自己衣服嘅係有福嘅，就係嗰啲自己願意縱然曾經犯罪，但係咧真心嘅嚟到主耶穌基督嘅面前去悔改，向神去認罪，知道咧關鍵係在於羔羊嘅寶血能夠洗淨我哋嘅罪，佢哋能夠咧。即係呢啲嘅人願意悔改嘅人，係能夠有去到生命樹嗰度。我哋從前咧喺創世記嗰度，我哋見到我哋嘅祖先亞當同夏娃，佢哋咧喺嗰度犯罪，去墮落咗，離開咗呢個生命樹之地。而家咧能夠有權柄去返到去生命樹嘅嗰度，並且我哋見到神聖潔嘅子民，佢哋咧能夠去從門去入城。喺啟示錄21章記載到咧呢一個嘅城嗰度咧寫咗喺生命冊上嘅人咧可以入去。同樣地，嗰啲嘅洗淨自己衣服嘅人，嗰啲有
福嘅人，願意真心嘅悔改認罪嘅人都能夠獲得同樣嘅權柄，從門去入城嘅呢一份嘅莫大嘅獎賞。相反，我哋喺15節，我哋見到喺城外嘅嗰啲嘅犬類啊，係犬類，亦都係經文描述到嗰啲嘅人，可能咧係行邪術、淫亂嘅、殺人嘅、拜偶像嘅，而係喜愛去行一啲同真理對立嘅事情嘅人。15節呢度咧描述到嘅事情就係正正同我哋之前咧喺21章8節咧見到嘅嗰啲惡行咧，其實都係好相似嘅。所以我哋今日呢個世界依然充斥住好多呢一啲嘅事情，讓我哋時刻嘅警醒，我哋警醒禱告，讓我哋咧作為信徒嘅，我哋唔好陷入魔鬼撒旦嘅試探。讓我哋靠住主耶穌基督去作好見證，我哋喺呢個地上，我哋去為神去作鹽作光。喺16節咧，我哋繼續去睇到耶穌咧，佢差遣佢嘅使者，為咗咧眾教會向我哋證明嘅事，就係主耶穌基督，佢係大衛嘅根，以及後裔同埋明亮嘅晨星。其實咧呢個都係指向基督，就係成就咗舊約裏面眾多嘅應許，同埋咧主耶穌佢拯救嘅大愛，佢係充滿能力嘅彌賽亞嘅彌賽亞。所以17節我哋咧見到聖靈同埋新娘，佢哋咧都話來。新婦新娘係代表住教會，佢哋咧都話要來啊，耶穌要來。其實正正咧都喺度回應住基督佢所成就嘅工作，就係基督佢嘅救贖嘅工程。另一方面唔係只係聖靈同埋新婦，就連同聽見嘅人，嗰啲嘅口渴嘅人，只要佢哋願意同埋相信，就可以白白嘅取得生命嘅水去飲。呢度亦都係代表住可能係仍然未信嘅，或者尋求緊嘅人，雖然未相信，但又願意去相信嘅嗰啲嘅人嘅對佢哋嘅一個嘅 calling， 一個呼召。所以再次證明上帝係甘願嘅去多人嘅得救。我哋亦都係想喺度。我亦都喺度想分享下，最近咧接觸緊一個嘅年青人，佢咧係喺外國嗰度讀書，佢啱啱咧翻咗嚟香港，咁佢屋企人咧係信佛教嘅，都係信得好迷信嘅。咁佢係咧，對於佢突然之間要翻教會嘅呢件事咧，佢都覺得好反感喎，做乜個仔突然之間翻咗教會咁樣？但係咧神嘅帶領就係咁奇妙。佢去到外國，佢參加咗教會，並且咧可以喺嗰度一齊去獻詩、去敬拜，去透過好多嘅敬拜裏面咧，去感到好平安，感受到咧親近神嘅嗰份嘅恩典同埋好處。我喺佢嘅生命睇到上帝好慷慨嘅邀請，就係縱然佢未信，但係咧呢一位嘅朋友佢又好願意去參加教會嘅崇拜、教會嘅敬拜，去咧得着上帝話語嘅餵養，所以咧都想大家紀念佢，即係咧希望佢有一日都可以咧即係去受浸要做我嘅功課，要畢業滿類係啦，咁希望佢能夠咧係即係。更重要嘅係得着主耶穌呢個寶貴嘅禮物，讓聖靈大大嘅去改變佢。今日咧，我哋見到主耶穌基督佢奇妙嘅作為嘅時候，我哋同我哋身邊嘅人，我哋願唔願意去分享福音呢一份嘅大能？就係佢哋都可以講啊，我願你來啊，主耶穌，佢都可以得着呢一份咁大嘅禮物，咁大嘅盼望。今日我哋喺生命裏面，我哋話佢可能都有我哋。好多我哋向往嘅事情，可能我哋仍然有好多戀慕呢個世界嘅地方，呢個世界可能仍然有好多嘅嘢吸引住我哋，吸引到我哋咧都唔捨得去放手。但係咧今日同樣地迎接主耶穌基督嘅來臨嘅時候頭先大家都好響亮來咁，我哋有冇所準備？我哋係咪都會同身邊嘅人講耶穌翻嚟啦？我哋
耶穌會翻嚟，我哋咧可以帶住嗰份雀躍嘅心情去迎接神去翻嚟。我哋咧唔要再污穢，我哋要自潔，我哋要去喺神嘅面前，我哋要為義咧？定還是我哋會講：哎呀，等陣先啊，耶穌，我仲要環遊埋個世界啊，仲要去歐洲個 trip 啊，或者啊，仲有好多嘢未試過啊，或者啊，可能我嚟緊結婚，我又哎呀，我未結婚啊，冇翻嚟住啊，有結埋先翻嚟，或者定係啊，我要喺工作嗰度攞埋嗰個利益啊咁樣，定係咯？定係我哋真係主耶穌，我哋願意悔改謙卑，主啊，你來啦，你來到我哋嘅生命當中。係啊，世界有好多嘅痛苦嘅事，有好多令我哋唔開心嘅事情啊，我哋都知道，我哋找緊呢個盼望，主耶穌係會再來。所以今日我哋喺啟示錄呢個信息裏面，我哋咧睇到不斷嘅邀請啊，係我哋真係要翻到去神嘅身邊，我哋唔好再等等啊，下年先啊，過多幾年啊，10年之後，我哋唔好再等等，我哋真係要以一個按願你來嘅心態去迎接上帝。如果我哋有呢一個嘅心態嘅時候，我哋或許都會睇到上帝有好多嘅功課等緊我哋去做，可能有一啲嘅人我哋要去同佢和好，或者有一啲嘅關係我哋可能想修復，或者咧係我哋有更加多嘅我哋要去自潔嘅功課，我哋要去做。我哋靠住上帝。好，我哋咧去到今日差唔多經文嘅尾聲嘅時候，我哋睇到18去到19節。雖然咧我哋唔係好確實知道18至19節咧嘅內容係邊一個去講嘅，但係我哋見到18至19節嘅目的咧係要為咗去警告一啲嘗試喺呢本書嘅預言上面去加一啲嘢嘅人，因為咧上帝所講嘅說話咧其實冇人能夠再喺度加一啲嘅嘢落去嘅。因為若果有人要加添一啲嘅事情嘅時候，神咧必定會將記喺呢個書上面嗰啲嘅災禍咧，係加喺呢個人嘅身上所以即係唔係玩玩下嘅，即係神係好莊嚴，係 serious 嘅呢個信息，唔係咧話一個人入嚟去加啲嘢，去刪減一啲嘢，或者去用錯咗自己嘅 interpretation， 係即係神嘅說話係已經立定咗就係咁樣，冇人能夠喺上面去加或者去減如果唔係咧，即係災禍就係會加到個人嘅身上，並且咧呢個書上面咧所記載嘅生命樹同埋聖城裏面刪去佢嘅份，神係察驗人心，神係睇到嘅。所以嚟到咧結尾，今日咧我哋嘅態度，我哋係咪都會好似約翰咁樣？我哋係咪都對住主耶穌講我們願你來呢？定還是我哋仍然有好多嘅牽掛？我哋有我哋要做埋嘅嘢耶穌你等下先。今日咧，我哋有幾預備我哋自己去迎接主耶穌嘅再來咧？我哋會點樣去準備我哋嘅準備我哋自己嘅心咧？咁咧嚟到最後即係總結嗰度啦，咁我就砌咗個字啦。咁去到最後，我送一個 forever 嘅字俾大家。咁咧F 就 stands for faith。我哋對上帝翻嚟，我哋要有信心，我哋要對佢有信心。就好似天使同我哋講主佢會翻嚟嘅時候，我哋都係神啊。天父同我哋講佢會翻嚟，我哋都有嗰一份嘅好 firm 嘅知道我哋嘅爸爸係會翻嚟，天父嘅爸爸佢會再來設立新天新地。O 咧就係 only God， 我哋咧只要敬拜唯一敬拜神，唯一敬拜神。我哋生命裏面可能有好多事情我哋都好欣賞，好戀慕嘅但係我哋要只係敬拜神，我哋敬拜神。R 咧係 revealed， 係啦，書上嘅預言咧係冇再封上啦，係咧啟示，係 reveal 咗出嚟，俾我哋知道我哋今日我哋應該點樣去回應。我哋咧唔要再營救嘅不，我哋唔要再營救不義，我哋唔要營救污穢，我哋要自潔，我哋要嚟到神嘅面前，我哋咧去認罪，去悔改，真實嘅返到嚟神嘅面前，同佢享受嗰種喺安靜嘅時間，就係我哋永恆裏面，我哋都會有好多嘅時間同神去一齊去敬拜，去安靜嘅時間。
E 就係 eyes on Jesus， 讓我哋嘅眼目喺耶穌嗰度，讓我哋嘅眼目喺耶穌嗰度。我哋可能有好多嘅事情都會係牽引住我哋，但係我哋只需要我哋嘅眼目單單注視喺耶穌嘅身上。然後 V 咧就係victory， 主耶穌佢已經戰勝咗死亡，主耶穌為我哋嘅犧牲，為我哋嘅捨命。究竟我哋今日可以為佢做啲乜嘢咧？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嘅場景。E 咧就係 eternal， 主耶穌今次佢翻嚟係永遠嘅同我哋一齊，唔係翻嚟同咗我哋30年之後又再整一啲洪水，唔係。因為主耶穌佢話唔會再有痛苦，唔會再有。耶穌翻嚟係終極嘅，同我哋一齊嘅。最後 R 咧係 repent and pursue righteousness， 讓我哋一同嘅真心嘅喺神面前，我哋去認罪、去悔改。或許我哋有一啲嘅事情、一啲嘅罪，我哋都可以去同神去認罪、去講。讓我哋一同有一個嘅禱告。親愛嘅主，我們願你來。縱然生命有好多嘅事情牽引住我哋，但係你應許過我哋嘅係你永遠嘅翻嚟。我哋能夠同你有 forever 嘅關係，我哋真係好期待，我哋好渴望。主啊，或許我哋仍然都有得罪你嘅地方，求神你真係原諒我哋，並且我哋真係謙卑嘅嚟到你嘅面前，求主你幫助我哋點樣去做好要真正饒恕嘅功課，或者係點樣去有一啲嘅修復喺生命裏面。求神你帶領，求主你幫助我哋。主啊，我們願你來。禱告奉主名求。